大家都知道，即係政府呢一年咧，特別喺舊年施政報告都特別提話，希望可以推動即係中東嘅遊客旅遊啦、穆斯林嘅旅遊啦咁樣。其實見到過去半年咧，其實不論係穆斯林嘅遊客啊、東南亞嘅遊客都多咗嘅。咁亦都知道特首嚟緊好快5月份亦都會出訪中東去做一啲嘅營業嘅工作啦咁樣。咁所以我哋都希望可以有個氛圍咧，就喺嗰個穆斯林旅遊方面或者係美食方面去做啲工作嘅。咁我哋上個禮拜六咧就連同埋即係一班嘅即係穆斯林嘅組織咧，就舉辦咗個清真嘅文化節啦，就喺柏林嗰度，即係嗰度就公開戶外嘅。咁啊有啲唔同嘅清真嘅認證嘅酒店啊、餐廳啊咁樣都喺度擺咗一日咁樣咯。咁佢哋嗰個生意唔錯嘅，聽翻佢哋講咧，即係個個都做得幾好嘅。咁因為咧好多朋友咧可能冇乜機會食一啲清真嘅飲食啊，咁對佢哋嚟講咧都係一個幾好嘅推廣咯。但係而家咧係分開兩樣嘢嘅。嗱，因為咧而家我哋有好多譬如有一個叫新月嘅認證啦，就係咧係俾嗰啲酒店啊。有啲嘅商場啊，如果佢哋願意係提供即係可能係祈禱室啊，或者啲洗手間嘅一啲設備啊，咁樣就會俾個認證佢。咁呢個係一個國際組織嚟。咁另外咧，亦都有一個團體咧係做一個認證，就係嗰啲關於飲食嘅認證嘅。咁咧佢哋咧就會即係因為咧。如果要做穆斯林嘅飲食咧，可能佢哋個廚房啊，或者佢哋啲煮食嘅工具咧，都係有啲唔同嘅。咁有個即係如果有啲嘅餐飲，佢願意係去做呢件事咧，佢就要喺呢個嘅機構裏邊去申請啦。咁佢哋會嚟睇啊咁樣。咁過去咧就由呢半年裏邊咧就有100間到，而家都有差唔多200間嘅餐廳係做緊呢個認證㗎啦。咁其實佢哋過去一段時間咧，好多時候都做翻自己嘅圈裏邊嘅生意嘅，即係可能佢哋啲少數族裔啊，就會幫襯翻佢哋嘅餐廳啊咁樣。但係佢哋咧而家都越做越大，同埋越做越好嘅。佢哋都想嘗試推廣俾遊客以到本地嘅市民嘅。咁今次都係一個好好嘅契機啦，即係佢哋都希望可以 showcase 到俾人哋睇話其實咧穆斯林嘅飲食係乜嘢嚟嘅，有啲乜嘢類別嘅咁樣。譬如琴日有一個嘅酒店，佢都會賣粽啊，即係譬如我哋行常理解嘅粽係豬肉啊咁樣，佢就唔係嘅，可能係另一啲肉類嚟嘅。咁但係嗰個包裝好靚嘅咁樣，咁都係一個推廣嚟嘅。咁所以咧就呢個係一方面啦。第二即係頭先都有提到啦，即係復活節，咁我哋都希望有多啲唔同嘅活動啦。咁除咗喺西九我哋搞咗文化咖啡節之外，亦都希望喺尖沙咀咁樣，都希望可以帶旺到柏林亞一帶嘅生意啊遊客咁樣。第三就其實咧，我哋向來咧聽到好多少數族裔都同我哋講嘅，佢哋都知道話政府都好想推動中東嘅旅遊，其實佢哋都想參與一部分嘅。既然佢哋過去都喺嗰啲地方嚟嘅，喺嗰啲城市生活過，咁佢哋都比較認識佢哋嘅文化，咁都希望可以咧係參與喺呢件事裏邊。就我自己見到，譬如過去第一季都有數字啦，即係喺嗰個遊客嘅訪港遊客嘅數字咧，係東南亞特別係嗰啲可能係印尼啊、菲律賓啊、馬來西亞咧，印尼係多咗好多人嚟嘅，即係超過差唔多2成咁樣。咁呢個係一個好嘅大幅嘅增長嚟嘅。咁我相信佢哋都會覺得體驗得到話其實都有一啲嘅喺東南亞嘅朋友咧，佢哋都會嚟多咗，亦都欣賞嘅。咁但係如果我哋講緊再遠少少啦，去到中東啊，頭先講緊譬如阿曼啊、卡塔爾啊、沙特嗰啲地方，咁佢哋有而家相對起咧嗰個數量就未算好多，但係有加幅喺度。咁究竟點樣係可以令到佢哋更加願意嚟到，亦都肯用一個比較高嘅消費係去使錢咧？咁呢個我相信嚟緊就係我自己期望，即係特區政府可以即係喺呢方面嘅工作係加強，讓到更加多嘅人願意嚟到咯。咁當然佢未必一定係嚟旅行嘅，咁日後可能成日都過嚟一個國際城市，咁佢哋嚟到做生意，佢都要感覺得到呢個城市係歡迎佢哋嘅。咁我覺得呢一個嘅氛圍係要